好，歡迎翻到嚟，唔係翻到嚟啊！咁今日呢條片就出咗喺我哋嘅主 channel 啦，將會今日講嘅咧就係因為限邊令實施咧，就係其實第三個月添啦，其實嚟到即係我一開始就其實好多人提嘅，就話啊點樣點樣啊，咁但係而家就開始慢慢件事就真係變成咗常規啦，因為嗰個所謂嘅寬限期亦都冇咗啦。田泰安好似係咪話已經上訴係有結果㗎啦？田泰安嘅上訴結果係減刑一天嘅，即係淨係罰一日啫。明白。本來係罰2日嘅。明白。咁嗱，首先咧，喺一件到嗰個成個懲罰或者點樣嗰個機制嘅時候咧，首先想問下大家，見到呢2個零月咧，有冇發覺有啲咩好明顯嘅分別咧？同以前或者你覺唔覺得有咩賽果係側咗喺邊邊啊，或者點樣咧？一定係有分別㗎啦。即係 even 係即係頂級嘅騎師，即係潘頓咁計啦。其實你見佢有啲時候都即係綁手綁腳啦。因為如果即係慎防觀眾唔知道啦，而家跑馬地馬場同沙田馬場呢，喺最後嘅100米兩邊左右兩邊啦，外欄內欄嘅欄杆呢，都係藍色嘅。咁就係即係意思就係俾啲騎師可以知道究竟最後100米究竟清晰係喺邊一度啦。咁但係有啲時候佢哋望到睄到，你知咁你跑緊馬，即係都真係好短時間當中，你好難睄到話係咪真係好準確100米噶嘛？咁 even 連楊明倫都係有試過中伏嘅，冇記錯嗰次係125米啊，太早打，連續打，結果就都要即係受譴責嘅。嗰次就比較無辜少少，咁但係規矩就係規矩啦，唔係最後100就係唔係最後100啦。咁 even 潘頓，我覺得其實當然佢好多時候都跑得好好啦，但係都的確係綁手綁腳嘅。嗯，即係有冇話另外兩位咧？另外兩位咧，會唔會有人覺得係冇影響咁樣㗎？影響一定有噶喎，冇影響啊。唔係即係嗱，你話影響咁，梗係一定有影響啦。你嗯始終你賽事上面你有啲時間唔打邊啊嘛。嗯嗯咁但係即係discrete 少少嘅，即係影響個賽果啦。當然係最重要嗰樣嗯嘢係。嗯，我諗好多人都會，我見過有唔止一個人問噶啦。其實唔係我哋自己，因為我自己又冇特別，但係我見有好多人都有呢個概念嘅，就係覺得打唔到即係有多咗呢個限邊令啦，就會令到啲放頭馬會着數啲嘅，即係放頭嘅賽果會好多即係比以前多咗咁樣。咁你問我，我又覺得唔係嘅，因為其實都仲有後上嘅馬係能夠贏到啦。咁但係又未至於全部執晒喺放頭馬啦。咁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誒、如果真係應該咁樣講啦，即係有啲馬可能係即係應該咁講啦，有啲馬可能真係贏唔到咯，即係有啲馬可能要好早連續打邊去睇。不過我諗呢類嘅馬以前其實唔多，咁所以其實喺呢個情況之下，其實未必真係好影響到嗰個奇妙年華咯，以側重咯，係啦。前即係你，但係其實我就算你要連續打，或者係其實你要早打係兩樣嘢嚟噶嘛。即係以前其實即係就算而家個條例為止，其實你可以800米就開邊嘅，你或者你一出閘開邊，只不過你唔能夠一出閘就連續打啫嘛。即係我諗呢一個個模式會唔同咗，咁但係其實你都仲係可以用嗰種騎法去騎咁樣，咁所以我覺得未必真係有咁大嘅影響嘅。嗯，K3咧。冇影響啊，我覺得啲即係有啲騎師都話，其實打邊唔係令隻馬加速噶嘛，即係只不過係一個提醒嘅一個舉動舉止。咁連環邊同齋打一下，其實都係提到即係有呢個提示嘅作用，所以我覺得其實即係好 general 嚟講，就我覺得冇分別咯。我好中意有即係唔同嘅意見啊，咁樣先做到即係想傾嗰樣嘢啊嘛。咁嗱，除咗 K3之外，另外兩位都覺得有轉變啦。咁我集中問埋另外兩位啦。咁你哋覺得如果有轉變的話，會唔會話 in particular 對邊個騎師啊，或者咩場地啊、長途短途啊咁樣會有影響？你哋有冇咁嘅概念咧？或者係咯，唔好話概念啦，有冇咁嘅感覺會有人特別受影響嘅？應該冇影響啊。董明朗嘅我諗，你董明朗就交牌噶啦，嚟緊就都咁，我即係冇理由關限邊定事啦。我相信同呢件事個關係就
我唔敢講完全冇啊嘛，不過極低啦，我相信就咁邊個騎師受影響？咁當初我哋做預言估邊個係第一滴血嘅時候，就係、我係估田泰安啫嘛。咁而佢亦都成為咗第一滴血啦。亦都即係始終習慣嘅嘢呢，一時三刻你話好難改嘅。即係佢始終咁多年嚟跑咗十幾年馬，都係用咁嘅騎式啊，或者咁嘅即係提示方法去騎馬呢。都的確係幾難搞嘅，即係頭先都提到啦，潘頓咁犀利，其實都可能要分一分神去望一望啊，究竟係咪已經到嗰個位？有啲時候有啲馬即係佢好中意忍埋爆一段噶嘛，咁如果你話其實忍到最後200先至車輪邊，其實都唔係好大問題噶嘛。但係而家呢樣都冇埋，只能夠忍到最後200，然後可能都係打一推去到最後100先車輪邊，佢自己都適應緊嘅，我相信。咁所以其實大家都幾大影響啊，田太安特別大咯。後面啊，我都同意係田泰安會比較大。你話如果路程上邊概念上咁，當然係你會覺得長途會受影響大啲啦。咁但係我自己有咁樣諗嘅，即係其實大家即係因為如果我冇記錯，其實大家如果睇香港嘅長途賽啦，即係 so call 叫長途啦，即係香港嚟講嘅長途啦，應該咁講，千六或以上嘅路程啦。即係雖然咁樣講好奇怪，即係但係即係我當你1800或者去到谷草2200，其實我覺得最大影響就係變奏嗰一下。即係以前咧，我哋見發育谷變奏咧，其實有好多騎師咧係連埋邊，即係連邊幾連續打邊之後推踢，然後再令隻馬加速，因為佢希望喺嗰段叫做跑馬地對面直路段嘅時候，嗰段加速係佢最強嘅加速啊嘛。咁所以佢哋就可能冇咗呢一下。咁我唔肯定今年變奏會唔會少咗啦。但係我眼感其實就算今年變奏都好啦，其實變奏嘅成功率，我諗應該係得上次谷草2200香港精神嗰次。其實我諗之後都冇，或者之我做到你計前都冇。唔計啊？我做到我做我做到好似都唔係話太算。唔係嗰隻我哋常見嗰種，即係香港精神嗰種變奏咯，即係一一香港精神就真係一鼓作氣由好包尾典型。去到第二位，或者不係攞埋頭放埋頭咁樣。咁但係今年應該係得呢一次啫。咁當然啦，今季其實跑咗2個月啫，同埋谷草變奏都唔係咁容易成功嘅，好老實講。咁但係就冇咗呢一個方式嘅話，我諗喺跑馬地見到變奏嘅成功率應該係低咗。嗱嗱 K3雖然你話冇啦，咁但係會唔會你覺得好針對性，即係對住某一個人會有少少影響咁樣咧？即係問埋你啦。嗯，你可以話冇噶，你可以話冇嘅，因為你冇啊，頭先 因 OK 明白。為係因為睇成績，其實已經睇到啦。即係你話如果有影響嘅，咁其實潘頓今季成績去到依家都好似三十邊啊，都已經。咁你話有影響，我覺得睇唔出咯。明白，咁啊，多謝晒大家呢個分享啦。點解我一路唔講咧？因為其實琴晚開始已經做咗堆數據出嚟㗎啦。嗱，首先咧想同大家簡介下嗰個數據背後嗰樣嘢嘅。咁我今年咧，我概念上面咧，我有篩到兩樣嘢出嚟嘅，一樣係出馬，一樣係個掛牌。因為如果我哋講某啲時候我個概念上面啦，起碼通常話成日都會突然之間嚟咗追或者嚟咗放或者場地某一個位側咧，基本上都係掛牌嗰度有影響嘅，因為一落雨啊就會有事啊，咁所以基本上呢度全部咧都係好地同埋好自快地嘅賽績嚟嘅，而第二樣嘢咧係冇計到任何8隻馬樓下嘅賽事嘅，因為如果8隻馬樓下的話咧，咁基本上都好難話點樣後追啊成，咁啊你個馬群 pack 埋一嚿啊，咁如果我哋再講跑法，亦都第二樣嘢亦都係啦，即係嗰個跑法我哋要計喺第幾位嘅話，咁如果我哋計埋啲關於第8、9位嘅話，咁就相當之難計㗎啦嘛，講嗰個後上，咁所以呢度亦都係冇講到嘅，咁所以首先咧成個數據係剔除呢兩樣嘢嘅，大家要知道先嘅。第二樣咧。sorry，第二樣咧就係頭先 comment 講嗰個變奏嗰個啊，嗱，究竟變奏嘅機會率有幾高咧？首先呢樣嘢就係呢個圖咧就係講緊800米同400米走位嘅圖嚟嘅，咁係計緊由2022-23馬季去到上次11月2號，即係呢個谷草賽日為止嘅一個 data。
2361場完成到嘅賽事啊，講緊即係因為有 void race 啊，而你見到呢度都可能你覺得你停咗落嚟，跟住計嗰條數咧有啲出入嘅，因為有啲馬咧係會 unseated 噶嘛，咁佢就會有800米、有400米嘅走位，而係冇最後嘅走位嘅，係有啲咩情況發生嘅。咁而基本上咧，你要喺800米嘅走位同400米嘅走位可以 improve 到去放頭咧，講2361場入邊咧。係喺第6位以後走到上嚟頭2位嘅咧，係得41隻嘅啫，加埋咧係唔到2%嘅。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可能覺得變奏會有影響嘅話，就算有影響，講緊都影響唔到2%嘅賽事的話咧，我諗呢樣嘢係可以neglect 嘅。咁至於你話會唔會好影響到變奏啊？咁就好難喺數據度講出嚟咯，因為嗰40幾場入邊得幾場咁，即係 Hallman 喺澳門買狗咁啫嘛，佢買300幾400蚊，嗰度都打咗6架啡格噶啦，咁所以嗰度都好大問題即係嗰個數據打明白個 significance 啊。咁去到呢度有冇咩特別大問題先？對於嗰個 background 嘅呢個 control factor，如果沒有的話咧，咁啊正式嚟到個主題啦。2025-26馬季嘅一個數據啊，咁呢個咧就係呢個1、2、3咧就係講緊頭3名嘅，而呢個1至14位咧就係講緊佢哋喺400米嘅時候，因為我哋頭先都係講變奏嗰400米啦，喺400米嘅時候咧，佢哋處於嘅位置，換言之啊，就係跑緊頭3名嘅馬呢堆馬入邊啊，佢哋通常係喺400米嘅時候擺喺咩位置，而我哋見到咧。個 percentage 嚟講咧，當然前置係會比較多啦。咁而呢個咧就係講緊由2022-23馬季去到今場，即係嗰2300幾場入邊嘅 percentage。呢個咧就係嗰個比較嚟嘅。咁你可以見到咧，其實最大影響嘅咧，反而係跟前同埋後追馬嘅。嗱，當然啦，你可以話2點幾個 percent 又好似係嘛，有啲即係唔係好多咁樣喎。但係咧，如果你睇翻 across 全部馬季嘅話咧，其實2點幾個 percent 係幾誇張嘅，因為講緊我哋係拉緊4個賽季嘅平均值，而去到2526，所以講緊嗰個2點幾個 percent 咧，其實係由如果大家睇到的話啦，223、23、24、24、25呢啲馬季入邊咧，其實基本上個誤差咧唔會過到1%嘅，但係咧2526馬季咧見到跟前嘅馬咧係少咗2.05%嘅，而後追嘅馬其實最後追嗰啲反而係多咗嘅。如果當然啦，有朋友會問會唔會係9月、10月季初嘅問題啊？咁啊更加大鑊啦，因為如果我哋計晒啊所有22、23、24即係呢4季啦，9月、10月嘅賽季入邊咧，其實咧理論上跟前係會贏多咗嘅，亦即係話咧，我哋係有理由相信咧，如果馬季再跑落去嘅話咧，跟前嘅馬講跟前嘅馬咧係400米入邊跑第4、5、6、7位嘅馬嘅成績係會越嚟越差嘅。咁而邊位最大影響或者其實有幾位都會受到影響嘅，而最想 point out 出嚟咧，有個幾得意咧係潘頓啊。咁潘頓咧，其實如果大家今季打開佢個成績表入邊咧，可以見到咧，佢喺400米入邊即係應該係話佢喺跟前同放頭嘅馬咧係贏多咗好多嘅。講緊對比平均值啊，佢對比平均值咧，佢嘅放頭比率咧係多過平均值10%嘅。而講緊前嗰幾個馬季，分別係多咗幾多咧？放頭馬對比平均值咧只有0.44、-1.57同-0.5，即係話佢今年放頭贏嘅比率咧係升咗10倍啊！即係如果就咁計的話，即係當然唔係 exactly 係10倍啦，因為呢個係對比平均值嘅啫嘛。但係呢個係最多嘅。咁而 take away from 邊度咧？反而係佢係 take away from 後追嗰度嘅。咁佢後追係少，即係唔係講緊最後追啦，講緊mid pack 至中後咧，佢少咗7%嘅。咁對比起平均值啊，所以咧，如果以呢兩個數據咁樣嚟睇的話咧，首先對於成個 in general 嚟講咧，其實跟前係會比較受到多影響嘅，而特別按潘頓呢個 case 咧，佢其實放頭嘅馬係多咗，因為放頭唔係特別影響到嘅啫，但係點解會係跟前放頭跟前或者較後追，即係我哋圖先差追入邊嘅先同差，會影響到個圖同追咧？陣間會有其他數據講嘅，咁但係啦，睇咗呢堆數據之後，有冇咩疑問或者 fascinated？我係理解個 logic 嘅，但係我都好有興趣知究竟，因為其實真係好明顯啊嘛，多咗咁多嘅時候係幾得人驚嘅，即係你話後追馬贏少咗，
即係潘頓嘅後追馬贏少咗，我覺得我深刻明嘅。咁但係因為當然哇，你可以話啊，會唔會係佢老咗1歲？喂，但係老咗講緊由佢1月生日噶嘛，我冇記錯啊嘛，係嘛？係啊，佢1月生日講緊即係老咗幾個月之後，呢度爭成10%，好誇張喎真係。係啦。會唔會其實係佢夾硬將啲馬擺前咗走咧？應該話佢有意識唔留咁後，可能係係咯，會唔會？我會咁樣推測咯。我係咧，即唔敢係我哋，肯定啦，當然我覺得會係呢個機會大過，即係好難想象就係你都係接緊個匹馬，你冇理由突然間過一輪，即係上一季無啦啦接咗一堆好多後追馬，然後今季接多咗好多放頭馬，唔會噶嘛。咁反而就係因為個限邊令到佢自己有意識地，我要跟前啲，因為佢可能會覺得後上馬冇咁着數，唔跟 mid pack 啦。今次跟即係今季開始跟4、5位，咁跑起上嚟冇咁容易，叫做追唔切咁樣，嗱，即係但係你講嗰4、5位同嗰個放頭係都真係爭幾遠嘅喎，因為佢呢 sorry 度係二講緊頭三位咯，或者三位。即係佢夾硬會再擺前啲咁嗯樣，係啦，即係嗯我覺得會，即係有啲騎師會有呢個諗法噶嘛，即係佢會覺得而家我會想擺前少少，就係因為我覺得後上馬，因為除咗場地嘅 bias 之外，有其他嘅原因令到佢不利擺後走，咁所以我就盡量將啲馬去跟前啲，咁就會有呢個做法。咁我唔肯定佢係咪全季，即係佢成個策騎嘅風格改變咗，即係講緊今季開始，佢全部馬都係跟前嘅，即係全部係擺1、2、3位嘅。咁當然啦，你今年31場 win 啊，佢有即係佢應該係有接近係可能5、6成都係擺前走，佢先會有咁大分數。你可以睇呢度啦。咁係啦，如果係係嗰個實際嘅 percentage，我當 winner 咧，嗱，因為你頭先話31，因為嗰4場咧其實就扣咗嗰啊，啲係係掛牌啊剩嗰啲嘢啦。如果你想睇頭幾多啊？頭3位咯，頭三頭三位而家係20%嘅，係咯，即係都接近六，兩成咯。係咯，2成就六 啊，不 win 過其 7 win。實呢個咧係計緊佢個入位率嘅，咁所以應該係咁樣計嘅，應該話頭三位哇24、51 over 27，即係4成零左右啦。哇，好高啊！咁如果你計埋頭4位的話咧，就係16 over 27就係599 一半 over 5，即係56佔7%左右係啦。係好誇張喎，如果係咁，係啦。我唔知佢上年係點啦。上年其實應該冇可能咁咩嘅。如果上年的話咧，呢個就嗱呢個表我再解釋多少少啦，就係係講緊喺佢騎嘅所有馬入邊，上名嘅所有馬入邊，佢有對比起平均值，佢多咗幾個 percent 嘅賽區係擺喺前上名馬少少嘅，係啦係，OK，啦係。OK，明明明。咁所以呢度全部講緊係對比咧，係對比緊個平均值嘅，所以即係因為你 actual number 其實係某程度上冇乜意思啊嘛，而我亦嗯哼。都冇咁多時間 show actual number 啦，即係我唔係寫緊論文啦，咁所以我亦都冇擺個 actual number 上嚟啦，我只係對比緊平均值咯。哦，哇，咁都好誇張喎！因為如果你睇翻我哋睇G column 去到 K 啦，即係而家中間嗰兩個啦，其實咧你會見到就係佢上一季個對比平均值咧，其實佢擺頭4位嘅馬唔係全部綠色嘅喎，即係我用顏色去計，因為綠色就代表佢係冇錯。高過平均值啊嘛。嗯。下邊係好多嘅喎，除咗第一格-2.78之後，其餘全部都3啊、5啊，連續兩個五。所以其實佢擺前走嘅馬係多咗，都真係多咗好多嘅。好嗱，咁呢個時候我要睇一睇 K3啦，因為你係即係講覺得冇影響嗰個嚟啊嘛，呢個數據說唔說服到你先？定係你覺得都係個？冇啊，說服唔到啊，因為呢個只不過係講緊佢個佢陣上走位啊嘛，嗯但係我講緊係成績嘅影響咯，即係個 嗯 total 依家佢廿七 win 啊嘛，即係截至到你依家個表嗯為止廿七 win 啊嘛，咁我講緊個冇影響係講緊呢個限邊令對嗰個騎師嘅成績有冇影響？咁但嗯係你呢個係講緊從個走位分析，overall 個 啦，race pattern 啊。係啦係啦，即係從個走位去分析呢個騎師受影響嘛。咁但係喺我嘅立場就會覺得如果係一個叫做有水準啦，或者係高技術高水準嘅騎師，係唔應該或者係唔會受到呢啲咁大影響。明白。咁嗱，係啦，race pattern 上面咧，如果嗯。純講 race pattern 咧，有嘅，因為
因為其實好老實，即係你知，即係如果你又要推騎，又要打邊，又要分疆，咁對嗰個騎師嗰個體能要求係高啊。嗯。但係如果係實施咗呢個限邊令，見到咁樣嘅結果，就會覺得佢係有心擺錢咯。嗯，好明白。係啊，咁嗱，我再俾多少少，淨係講關於 race pattern 嘅數據啦。咁另外做咗一樣嘢係關於個步速嘅 control 嘅，因為步速對個擺位擺喺邊度都應該有大影響啦。呢個係其實同呢個表係一樣嘅，但係咧我哋係拎走晒所有快或者慢標準時間1秒以外嘅賽事嘅。呢個係因為我唔係用 AI 計啦，咁我用緊 pivot table，咁1秒係最簡單嘅方法啦，因為我 search 0點幾咁我就揾到嗰個 filter 啦。咁呢度唔使 mark 時間，by the way。係啦，咁0點幾個 filter 就會揾到噶啦。咁而且我覺得啦，即係快慢標準1秒，即係講緊呢度係講緊個頭800總之早段個步速啦，係啦，快慢1秒其實都頗誇張噶啦。而如果我哋睇埋快慢1秒的話咧，2526馬季咧個擺前走放頭咧係再多咗少少嘅，而先同差咧。係仍然係 significantly 即係statistically 某程度 significantly 再差咗唔少嘅。你見到如果我哋攞走啲快慢標準1秒啦，平時個差咧就係可能對比平均值就係爭都係0啊1啊，而家講緊爭4%嘅。咁而先咧其實都係一路都低咗嘅。咁如果淨係計90月都係同樣啦，都係嗰個如果淨係計90月咧。都會明顯見到先嗰個比率咧係都係低咗嘅。咁所以呢度個問題就嚟啦。咁究竟嗰個對於先即係擺跟前，我哋呢度個就係跟4、5、6位啦，你可以大約預想到就係正常拍拖間嘅話，就係跟個第二浸或者第三浸嘅馬啦。係點解影響咁多呢？再睇埋班次咧，就更加明顯啦。對於5班馬嚟講咧，擺前走嘅馬咧，基本上係今季咧係 dominate 晒，係講緊放頭嘅馬 dominate 晒嘅。如果你見到4、5、6、7咧，係 significantly 係差咗極多嘅。係啦，講緊係差咗10%嘅，因為講緊過去咧，只係低平均值1.98%，但係而家講緊低平均值10點幾個 percent 嘅。4班冇咁大影響啦，但係3班同二班咧個影響都係大咗好多嘅。呢度見到0去到2啦，一去到負1去到負4啦，即係話呢幾度都可以 show 到咧，擺喺前面放頭馬後邊嗰幾隻咧係特別差嘅喎。而你哋有冇任何諗到嘅解釋咧？嗱，因為我哋成日都講，即係我嘅賽馬觀念啦，香港跑馬跟前守好位係好着數噶嘛，即係大家未必認同啦。但係呢個係我諗大家會成日聽嘅一個講法啦。即係我到而家都覺得根深蒂固係咁樣嘅。咁但係哇，如果你一睇呢個，如果我攞5班呢一個做例子啦，好多人驚喎真係。咁如果你要我諗個解釋就係、隻馬如果跟啲4、5、6、7位。即係前速未必好鋭利啦。咁但係講緊一啲後過佢嘅馬，可能就係一直慣常係啲即係跑 dash 跑爆發、跑衝刺嘅馬。咁如果啲4、5、6、7位嗰啲馬，其實就唔係衝刺力特別強，但係亦都唔係有足夠嘅前速令佢擺喺前面走。咁所以就加埋個限邊令，就係佢其實佢可能要去到好後先至有辦法逼出佢嗰少少變速。咁但係後面嗰啲其實本來變速力已經比你好。前面嗰啲速度亦都比你好，咁佢哋就處於一個好唔知點樣嘅狀態咯。我幾認同呢個解釋嘅，即係我傾向都係呢一個解釋嘅，因為咁嗱，我再俾多一樣先，再睇下可唔可以有冇其他 insight 啦。呢個係講緊個路程嘅 control 嘅。如果計短途的話咧，今年其實放頭短途咧係好咗好多，而跟前亦都係繼續差嘅。放頭嘅短途係再 significantly 高咗嘅，而去到中長途咧，你可以見到咧，無論係放頭定係跟前咧，個比率咧都係比往常低嘅。呢個係講緊由負3點幾去到負5點幾嘅，即係話佢對比起平均嘅賽事嚟講咧，
佢放頭或者跟前嘅馬贏嘅比率咧，係 in general 係低咗8%左右嘅。即係你當如果跑緊800場嘅話咧，係有64場嘅中長途賽事咧，係少咗馬會入頭三嘅。係啦，如果你要以即係一個人話去解釋呢個數據的話啦，咁我哋再睇埋沙田同花湖谷咧，反而嗰個場地咧，又唔算特別多影響嘅。你可以見到沙田繼續係見到先嗰個跌啦，谷草其實都再少影響嘅。見到可能即係放頭稍高嗰啲啦。如果以頭先Stephen 嗰個解釋的話咧，某程度上可以講話係因為喺跑馬地原本就係要跑好即係好強衝刺嘅馬啦。咁嗰個邊對於你話放頭係咪真係大影響咗好多？因為直路縮減咗嘅時候，即係你可以打邊嘅。即係原本可以打邊嘅距離就少咗啦，咁自然後限邊令影響嘅範圍理論上係少咗嘅。如果我哋當淨係啲騎師一直好打邊的話，係啦，大家明嗰個概念啊嘛。因為原本沙田直路有400，咁即係有300唔打得邊啦。跑馬地直路斯蘭290幾啊嘛，咁即係得190幾米唔打得邊嘅啫。咁理論上係啦，個概念上面你可以話直路限邊令嘅範圍係細咗嘅。係啦，咁呢個就係 control 埋個路程得出嘅數據啦。咁Coleman 有冇咩 provide 到咩 insight 咧？對於呢樣嘢？我諗另外一樣嘢即係我諗大抵上差唔多，純粹補充一下就係點解會覺得就係啲叫做中字型嘅，即係講4至5、4至6位、4至7位嗰啲馬，點解會相對嚟講係難啲去上到嚟？因為我諗大家都要理解就係其實限冰令實施咗2個月啦。咁即係話佢哋而家我哋嘅騎師，香港嘅騎師啦，佢哋可能大部分即係有少部分其實佢哋有接觸過限邊令噶嘛，即係可能喺澳洲或者英國。咁但係大部分一路都喺香港長住嘅，其實佢哋可能冇接觸呢個限邊令嘅做法。咁所以佢哋喺策騎上面叫做要催策一啲坐騎，尤其是係逼一啲咩坐騎咧，就係4至6位嘅一啲坐騎，就係佢哋前速唔銳利，然後又唔係爆發力好強。咁佢以前就可能叫早啲騎啦。咁但係如果你早啲騎嘅時候，可能你要連續打，就係因為你其實你個騎性，你嗰個riding form 啊，你策騎嘅方式係以前你係要逼嘅馬，逼隻馬嘅時候，你嗰個 rhythm 你係可能連打2邊，然後推2下，或者係連打3邊，然後推幾下，即係你嗰個 rhythm 係你要改變。咁因為你以前去逼隻馬嘅時候，你係可能一路打一路推，一路打一路推，咁變咗而家你有呢個限邊令，其實你成個騎乘嘅節奏唔同咗嘅時候，咁你好難逼到隻馬去最高嘅速度。咁可能呢樣嘢就係我唔知佢哋之後會唔會有轉變嘅情況，但係我諗喺短期內我哋都開頭都有講啊，短期內其實就算你要改，你都可能你要3個月、4個月，你先會改到你自己嘅 riding form。仲要講緊你可能騎緊2至30年馬，即係有啲可能10幾年啦。你突然間要一個人去改一個完全嗰個策騎風格係唔容易嘅，係啦，咁所以 that's why 就係有呢一類型嘅馬就會 suffer，即係喺數據上面，我嘅解釋會係咁。即係跟前手好位啊，變咗跟前手死位啦而家。咁嗱，Stephen 就提田泰安啦。咁當然我其實做咗4個騎師嘅，除咗潘頓之外咧，另外一位當然有做田泰安啦。但係當然你話田泰安個成績咧，某程度上都係少咗嘅。而家可以睇到咧，先對佢嗰個影響係離譜得幾緊要嘅。因為講緊今季當然跑得唔多馬啦，但係佢先行馬嘅比率咧。對比平均值咧係差咗15%嘅，係講緊以前係即係上季已經即係上季成績開始差啦，就少咗4%啦，而家係少咗15%嘅。咁放頭馬就對比起上季就好咗啲啲。咁樣你見到如果今季個數據嚟講咧，佢5、6、7位咧係暫時未試過贏馬嘅。佢其實理論上佢放頭都係未贏過馬，當然第二位又可能已經係跟前嗰啲馬啦，但係冇轉得咁深入啦。始終我並不是 AI 啦，咁我就咁樣睇咗。咁預期嗱，但係某程度上咧，呢個都係幾值得注意，就係其實差嗰啲馬或者追嗰啲馬咧，嗱可能追12、13、14位本身已經少啦，同埋因為谷草嘅話就冇咁後啦，冇13、14啦，咁所以。
對於差嗰一部分嘅數據嚟講咧，其實係少咗嘢睇嘅，大家都明，即係嗰個本身個數據就 shallow 少少嘅嗰個 base 啊，咁但係差咧，其實真係如果純跑 dash 嗰堆馬咧。其實未必受限邊令咁大影響嘅，呢個係我諗都幾明顯，因為即係好似我哋啱啱過去谷草賽，當然呢度冇 include 到啦。都好多馬係後追上嚟噶嘛，雖然我冇睇到係嘛，我睇咗一兩場好似都係噶嘛。絕對係有的追嘅賽日咯，我會形容為。係啦，即係唔會話係因為一限邊就冇得追咧。呢個如果有人咁樣同你講，即係唔針對啦。總之有人咁同你講嘅話咧，嗰個人係冇睇過數據咯，無他嘅，唔係個個都有睇數據嘛。好啦，咁最後兩個騎師好想睇嘅咧，就係睇一啲放頭同埋後追好 dominant 嘅騎師，究竟佢哋嘅策騎嘅騎式有咩改變？咁睇到邊兩位咧？放頭就梗係睇霍雲星啦。霍雲星咧，其實嗱，首先即係題外話少少咧，其實佢二三二四馬季咧多咗放頭之後咧，就好明顯成績好咗好多。呢個係亦都係喺佢個表現度 show 到嘅。講緊佢放頭以往咧個對上嗰兩個馬季咧，比起平均值咧，佢放頭馬佔佢贏馬嘅比率咧係多咗十幾個 percent 嘅。但係今季咧好明顯咧，佢當然都好多一放到底啦。你見到呢度 absolute 嘅數字，但係某程度上對比嚟講咧，佢跟前少少嘅馬咧，亦都開始冇咁差啦。OK，咁但係追嘅馬咧，對佢嚟講咧，睇嚟個影響就比較大啦。即係話可能有咗呢個限邊令嘅話，對霍恒星最大影響咧，真係會係佢追嘅馬未必追得好好。大家見到如果今季咧，佢係暫時未試過當然呢度有 control 咗啦，再重新啦。但係未喺正常嘅賽事未試過6至14名嘅馬，即係400米喺6至14名後追贏馬咧，暫時係未有嘅。即係有都可能係嗰啲濕地變化地嗰啲啦。另外一位咧後追好勁咧，就當然係布文啦。布文呢個就精彩啦，可以話俾大家聽。對上唔計咁貴啦，對上嗰三個馬季咧，大家一路都有個概念就係佢哋放頭好差，我咪可以放大多少少啊？放頭好差噶嘛，佢真係放頭好差噶，因為講緊係佢放頭馬佔佢嘅頭馬比率對比平均值咧，係講緊低成10幾個 percent 嘅。呢個我諗即係我冇再做更多其他騎師，但係大家都見到呢個係一個幾誇張嘅數字啦。而更加誇張嘅係咩呢？佢今季係高咗7%嘅。咁當然啦，如果你哋再滴 deep 少少去睇咧，你見到其實頭2位嘅馬咧都唔同嘅，但係佢明顯咧喺4至7位嘅馬咧係多咗好多跟4至7位而跟前贏嘅馬嘅，而佢後追係再明顯再少咗，因為大家都見到啦，第8位之後咧，基本上佢係冇試過後追入嚟嘅，都係正常賽事啦。所以對布文嘅影響咧，我諗某程度上睇晒呢度咧。限邊令對佢嘅影響係最大嘅。但係正面影響我睇嚟係，睇唔睇啊？因為你好誇張啊！佢係完全係好似 flip 咗咁樣。你睇翻對比翻對上3季啦，即係佢前面嗰啲馬係負數嚟噶嘛。後上嗰啲馬基本上全部都係正數咁滯啊嘛，佢完全調轉咗，佢調轉咗，即係我會 interpret 為佢完全 adapt 咗呢個新嘅模式喎，反而係新嘅模式解放咗佢都未頂喎，即係以前我都即係個後上馬我都唔係話點用邊噶啦，咁而家咪是但咯，咁樣如跟到啲好位我都係咁樣推，佢都係咁樣有，我都係咁樣贏，好似佢先 adapt 得最好嗰個喎。我唔知啦，咁嗱，但係另外一樣嘢就可能係大家見到，即係都係始終差同追嗰啲咧，你冇話係即係特別差咁遠嘅啫。但係本身你話後追叻嗰騎師，例如布文啦，例如潘頓啦，咁睇嚟對佢哋嘅影響咧係有嘅。咁你話係咪好多咧？就未必係，即係話可能如果你以後後追馬咧。其實反而而家後追最強，你概念上阿潘頓啊、布文啊、定係杜田泰拿會唔會係？安啊，咁可能而家艾杜拿啊、艾少禮、梁家俊啊，即係求其噏一堆名啦，佢哋後上馬受到嘅影響咧，可能比想象中細嘅。咁嗯。今日呢個 presentation 咧，係啦，去到呢度先啦。咁有冇咩問題咧？仲？或者即場要我抄啲數據，你想測下我嘅手速都得嘅，最好唔好啦，唔該。
同埋條片有啲長啦，但係我覺得今日呢個即係你揀咗幾位騎師好，即係好有即係好代表到嗰個跑法啦，即係霍宏星擺前，布文後追，跟住哇原來布文呢個數據係幾得人驚嘅，即係咁 in a good way 啦，即係對佢嚟講成績上嚟講對佢係好嘅，因為過往佢啲放頭真係哇差到，即係甚至乎佢冇一個放頭嘅 tendency 啊，佢係唔係特別中意放頭噶嘛。咁但係而家佢跟前所有位嘅馬跑得咁好咧，係好癲嘅，呢件事係好誇張。我諗even投注上睇緊嘅朋友都可能會有多少眉目咯。日後嘅話，嗯。係咯，啊，後尾係咪？冇啊，因為我想補就係其實最主要係有啲騎師可能你會覺得佢跟前守好位唔得嗰啲咧，可能你會即反而你投注上面你會調低啲咯，即再調低啲，因為而家跟前守好位嘅馬根本上係 so call 我哋跟前守好位嘅馬啦，係再差咗，咁所以呢類型騎師可能你會再放低啲。我諗最主要係邊啲咧？就係即我印象啦，我印象就應該係班德禮啊。可能係艾少禮啊，呢啲可能就跟前手好位騎師嗰類咯，係啦，即係呢幾個你會調低嘅？我自己會咯，係啦。嗯其實潘，K3又明其實潘有冇咩明輝都係，？sorry，係啦，潘明輝都係。咁係我係咯，同埋潘明輝即係今年係遲咗極多開齋噶嘛，亦都贏嗰隻都係大後上馬啦，即係係啦。快車。咁K3又有冇咩騎師想特別升高啊？即係就住呢個定係啦。嗯，冇嘅，我覺得唔係，因為本身我覺得影響就已經唔大，嗯所以我對前列騎師其實冇任何即係話排高啊，即係升高調整，即係調高啲定係調低啲都冇嘅，因為我覺得即係喺一個叫做咁高強度或者咁高水平嘅一個環境上面咧。其實呢啲行邊你唔算得係咩嘅，因為其實出邊都有，所以係睇下邊個適應到就邊個就彈出嚟先，嗯，明白。係啦。嗱，最後咧就係關於嗰個限邊令嗰個罰則嘅問題啊。因為而家咧田泰安咧，我冇記錯嘅話，佢係我而家抄緊嗰堆新聞，但係我揾唔翻。我冇記錯嘅話咧，佢連打咗14鞭噶嘛，喺早段係嘛？有冇人嗱我唔記得，唔緊要，我唔記得。我霎時間我揾漏咗呢個，如果大家揾到就揾。但係咧嗱呢個咧就係昆士蘭，即係澳洲嗰邊係用緊我哋即應該係話其實我哋係用緊澳洲條 rules 啊，咁所以我而家就揾翻昆士蘭嗰度啦。咁佢哋咧其實之前嗰條片都有講過噶啦，就係佢哋個罰則嗰個basis 咧，基本上就係你喺100米前連打咗幾多邊。如果係呢個田泰安，我冇記錯，真係連打14鞭嘅話咧，基本上13日咧就佢停緊2個月噶啦。咁但係咁但係嗰邊嘅十三日就同香港13日唔同咧，都係啦，即係可能3個賽日咯，三四日，三四個三三四賽啦，咯，3至4咯。係啊係啦。咁大家又覺得呢個罰則而家有冇 apply 緊啦？定係點樣咧？咁係啦，呢個就參考數而佢據。上訴得直咗而罰一日，我覺得係公道嘅，我覺得係公道嘅，因為佢唔係第一劑啊嘛，即係佢係俾人譴責、譴責、譴責再譴責，喺個寬限期當中都不停係咁觸犯呢個規例，咁而家都係罰一日啫，我覺得算係咁噶啦，即係已經係寬鬆添嘅，罰2日我覺得合情理添，罰兩日唔至少罰錢會好啲，12次啊！我睇翻係啦。我覺得罰冇錯，罰兩日唔罰錢會好啲，咁而哦，家就罰一日罰兩日罰錢，唔罰錢，係啦係啦係啦，點解咧？因為兩樣都罰好似你觀感冇咁好嘛。嗯。係嗯，啦，咁就而家就罰一日加罰錢，咁就 whatever，我覺得都叫公道啦，即係 within 喺個可接受嘅界線當中。如果 going forward 有冇對限邊令 overall 有冇咩即係想佢改善或者更加高透明度但係好各樣？難改啊！而家你開咗個頭，好難突然間又鬆翻，或者唔係即係你只能嗰個鬆夠只能緊，夠再緊噶嘛，因為我諗大家都大概估到個嗯嗯，趨勢，你只會越嚟越緊噶嘛，你唔會突然間鬆翻啲啲咁，啲人其實好無所適從啊，所以我傾向係會越嚟越緊嘅。你問我咧，我最大想有嘅嘢咧，或者即係佢再 improve 嘅嘢咧，就係你有一個好清晰嘅 list
話到俾你聽，佢打咗幾多邊應該罰幾多日，或者罰啲乜嘢。我諗呢一個係作為一個規例上面係比較清晰啲，可以話到俾我當騎師又好，乜都好，即係你起碼知道我如果個騎師喺個陣上觸犯咗啲乜嘢，佢應該係得到咩懲罰，咁而唔係大家估估下，點解今次田泰安會有呢個情況？咁當然因為可能個黎仲山你未有呢啲東西啦，因為同埋其實我記得嗰陣時開記者會嘅時候，佢哋係話唔想有呢一啲嘅。即係咁死咕咕嘅 list，然後去跟住嚟罰啊嘛，因為佢想有多啲空間啊嘛。咁但係今次就係有呢啲空間，咁佢先有得上訴啫嘛。如果你話唔係嘅，你一早 set 咗我 set 14日，你就係罰打十四邊以上，或者打10邊以上，你就係罰2個賽日或者3個賽日。咁大家冇嘢講啦，即係你睇到噶嘛，打咗幾多邊，最多拗嗰邊係咪真係打咗落去嘅啫？我諗係得呢個 case，如果唔係就應該冇其他嘢可以做到啦。即係我諗有呢個 list 係對大家都公道。明白。咁睇下點樣咯。因為我想另外即係 further point out，其實就係我覺得未必會更加緊嗰樣嘢。即係我諗我明白，即係有啲騎師聽我唔記得有冇喺 public domain 佢哋有講啦，所以我費事開名啦。咁總之有啲騎師係好唔中意呢條嘅條例嘅。咁而我諗我深刻明白嗰個 historical reason 就係、英國也好，澳洲也好，佢哋要落呢條限邊令，佢哋係受到都幾大嘅壓力嘅。嗯因為尤其即係我哋之前講就係、英國咁樣試過真係跑緊嘅時候，有可能得返3隻4隻過終點，而當年佢哋係有跳欄啦。咁澳洲可能講緊墨爾本杯，即係有呢啲大長途賽事亦都會有。咁但係香港一嚟嗰個即係賽事，我唔係話賽事強度本身當然高啦。咁但係唔係一個長途即係其實唔應該調轉啊，可以用 positive 嗰個講法，就係喺一個短途集中嘅地方啦。咁會真係受到影響或者點樣嘅情況好少啦。即係你話除咗當年巴基之星俾莫雷拉，即係唉又要咁樣講，但係真係除咗巴基星當年俾莫雷拉連車幾廿邊之外咧，我真係冇乜點聽過話有好大嘅訴求，社會上面有好大訴求話要點樣行邊啊成咁，所以我諗而家條例去到呢一度，我唔知道佢唔 apply 嗰個 rigid 嘅佢嘅嗰個 scale 係咪因為佢都想成件事寬鬆啲啦？因為頭先我都睇到14日，即係至少12次的話，起碼都3、4個賽日啦。其實而家係得2個賽日、2個賽日減到1個賽日添啦。咁係其實喺我角度嚟睇，如果以頭先個表咧，都幾鬆嘅。咁我唔知道唔落嗰個罰則係咪因為想鬆啲？咁唔知啦，都係我推測嚟嘅啫。咁係啦，今日就去到呢度啦。咁呢個數據其實真係再戴多個頭盔，就係因為始終只係跑咗2個月啫。你話會唔會好 drastical 嘅 change 咧？我唔知道啦。咁可能喺季尾或者季中，我記得嘅話就再做一次。可能我諗我季中會再做一次數據嘅。如果有好唔同咧，我先會攞出嚟同大家講嘅。如果冇唔同到，即係好似同而家一樣咧，即係都係先行嘅馬比較差啊，又係布文開始係咁放頭跟前嘅話咧，咁我就唔特別再同大家講啦。咁大家自己醒水啦，即係知道發生咩事啦。咁唔好又做咩唔提係咁噶啦，你冇俾錢啊嘛，俾錢咪提你咯。俾錢嘅話，我做鬧鐘日日同你講，喂，記住買布文跟前馬，唔好再買後追馬。你叫我日日同你教個 message 同你講，你俾夠錢我實同你講，就係咁樣啦。今日去到呢度啦，好耐冇做過一條喺主 channel 片啦，今日亦都偏長啦。咁如果你對嗰啲數據有疑問嘅，可以想討論嘅，你入嚟 T channel 問我哋啦。我哋而家 Telegram 係可以有呢個 direct message 嘅功能啦。唔好讚我哋啊！邊個讚我哋嗰個 Telegram DM 嘅話，我好似講錯嘢會刑事恐嚇喎。乜有得 block 噶嘛？唔係係咯，我會 我哋 block 會你。我哋會行使我哋管理員嘅權管理員限啊。佢係啦，係咯，就有即係有 你自 block 己，噶嘛。你自己小心啲啊！我管理員嚟啊，我 Telegram 都係我管理啊，你自己小心啲啊！即係 Fresh 有唔少篇 Telegram 都有我。咁去到呢度，再見。